大家早晨，又係全新嘅一日啦！喺今朝6點鐘左右嘅時間呢，呢度係落緊勁大雪啊，所以而家你見到我身後邊呢啲位置呢，全部都有薄薄嘅積雪啊，好感動啊！即係代表住我哋今日去嘅地方呢，係會有雪睇啦，同埋會再凍啲。我覺得落雪真係要着淺藍色呢，超襯呢一個落雪嘅身份。哇！今日咧8點半咧就要喺呢一個附近嗰度集合啦，等導遊帶我哋去銀山溫泉同埋藏王狐狸村。所以咧我哋好早咧已經喺仙台站入邊咧揾早餐食。其實呢度嘅鋪頭都係開11點鐘咯，好少開好早嘅鋪頭。我哋應該係喺呢一個位置度集合嘅。我哋而家正在出發去藏王狐狸村，因為架車咧係超安靜，所以咧我都唔夠膽太大聲講嘢。咁呢一架車咧係一架小型嘅旅行車啦，大約坐咗8個人。本身我哋係約8點半喺啱啱嗰一間嘅紅色店鋪下底，但係咧大家都好早到，所以其實我哋係早咗出發，應該要坐大約個零鐘頭時間去。咁入邊嘅狐狸咧，全部都係自己放養噶啦。唔知有冇同大家講過，其實我 YouTube 嘅第一條片就係拍去東北玩嘅一個 vlog 啦。咁嗰陣時咧係我大學畢業嘅時候，就約咗個老 best 啦，一齊去咗日本玩咗30日，去咗東京、東北、大阪、京都4國5個唔同嘅地方。咁其中一站咧，我哋去咗青森嗰邊啦，一間廢校咧，好想去影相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哋有一個攝影師特登喺東京飛過嚟會合我哋，就係為咗喺嗰度影到水手服嘅相。哇！呢個回憶真係好懷念。跟住有一日，其實我哋本身係想去藏王狐狸村，但係好可惜撞啱時間，所以放棄咗。估唔到5年之後嘅今日，我哋而家係坐緊車去藏王狐狸村，仲要係睇落雪嘅狐狸，期待。哇！瞓得太好啦！一起身已經係落車嘅時間咯。我哋而家成功到達咗藏。咁喺呢一個藏王狐狸村入邊咧，有大約100隻左右嘅狐狸啦。咁有一啲咧就會韞喺個籠入邊嘅，因為佢哋仲細個，所以學習下點樣同人相處。其餘出嚟行嗰啲咧，大部分都係成體嘅狐狸嚟嘅。呢度係唔可以用 Osmo Pocket 影相，淨係可以用手機。咁大家之前嚟到嘅時候都話，可能呢度有啲味道，但係可能太凍，中曬啲味，我唔係好覺。呢度係唔可以摸狐狸，同埋風險咧係自己承擔。好靚啊，白色嗰隻，佢哋笑緊啊！嗰啲阿哥，我哋終於上到蛇頂啦！哦，好似狗仔啊，超似狗仔。嚇到我哥定準備做傻事，你睇下佢喺度做啲咩？藏王狐狸村咧係嚟自日本宮城縣白石市一個比較偏僻嘅地方啦。咁如果你自己要嚟嘅話，就要 call 的士過嚟。如果唔係咧，我一般都會覺得係跟團啊，或者係揾個導遊帶你哋過嚟咧，就會比較方便。我覺得狐狸嘅習性好似同狗啊、貓啊差唔多，因為佢哋都會舔毛啦，會揾棵樹然後去廁所啦，會打交啦，會肥人啦，亦都會捲成一嚿狐狸餅咁。所以咧，佢嘅感覺就好似一隻寵物啊。咁呢度啲狐狸咧都親人嘅，雖然佢哋都細膽，但係親人嘅。咁如果你想影相嘅話，我會建議你企喺度等佢哋過嚟，因為當你行過去嘅時候，佢已經好驚，已經跑走咗㗎啦。呢度有100隻狐狸啦，最多就係赤狐啦，之後有北極狐同埋暗狐，total 有6種唔同嘅狐狸可以見到。呢度嘅春夏秋冬咧睇狐狸都有唔同嘅感覺。今次我哋嚟嘅係冬天睇狐狸，所以咧相對味道冇咁大。每日嘅11點到2點都有呢個抱狐狸環節。有隻貓貓喺度。哇！你要唔要同狐狸好好相處啊？你知唔知我哋而家去食咩啊？白石溫麵，佢係咧白石市最出名嘅麵。相傳咧，研發呢個白石溫麵嘅人咧，就為咗拯救咗佢阿爸，所以想整一啲健康嘅麵俾佢老豆食咧，所以就發明咗呢個白石溫麵。咁呢個係完全冇油整出嚟嘅。食呢一個白石溫麵括號失敗，因為原來今日係間店嘅定休日啊。食唔到嘅時候，佢間鋪頭係可以買呢個白石溫麵，可以翻香港煮嚟做早餐，煮大約3分鐘左右就已經可以食到啦。而家咧就會提早去到銀山溫泉，喺嗰度咧就可以揾嘢食同埋逗留耐啲嘅時間。今日買嘅青瓜，而家可以食住先，好大嘅青瓜嚟，鹹鹹地。
由呢度去銀山溫泉都要個零兩個鐘。哇，蘇咪媽坐咗4個鐘車，我哋終於嚟到最後一站銀山溫泉啦。導遊話，如果佢架車落咗去之後呢，佢就好難上返嚟，所以我哋而家要徒腳行落去啊！我哋由1個縣去到第2個縣啦，而家係山形縣嘅美澤花市啊！我哋而家喺呢度有90分鐘嘅活動時間。首先我哋要去食嘢啦，然後要去打卡影相啦，跟住要去廁所啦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喺呢度嘅 mission 啦。銀山溫泉咧係由江戶時代已經建造咗啦，同埋係超多人過嚟嘅。再加上咧山形縣最出名咧就係溫泉啦，基本上喺山形縣你想浸溫泉咧係完全唔難嘅，好容易就會揾到噶啦。咁銀山溫泉咧就係因為佢係全部都係木做噶啦，跟住仲有嗰條好靚嘅紅色木橋啊，有啲電視劇嘅取景地都喺呢度啦，同埋俾人哋話好似咧《千與千尋》入邊湯婆婆嗰條橋啊，所以就吸引咗好多人過嚟啦。咁啱我哋今日嚟嘅時候係初雪啦，兼且超大雪咯。迪卡龍嘅防線毛毛雪鞋真係細日啊！你係唔會覺得凍啦，兼且唔係好跣咯。如果真係跣咧，就係啲雪變成冰。佢嘅抓地能力係超強啊！不過我問阿媽借咗呢度買過嚟，連呢件衫都係問我阿媽借。係雪啊 ，Yuki， 好似刨冰啊！哇，你睇，好凍啊！即刻隻手指，嗱睇呢度啲馬結冰㗎，一啲都唔好用。哇！好靚啊，好似睇緊穿越時空嘅劇集咁樣。呢個紅色橋咧，比我想象中更加短同更加細咯。因為我幻想咧，佢真係同湯婆婆一樣咁長、咁大、咁遼偉啦。但係咧嚟到，其實佢只係一條好短同埋好普通嘅紅色橋咯。呢其實前後左右附近都有好多唔同嘅旅館，可以喺呢度做到溫泉啦，同埋2客1食嘅體驗。個袋啊！你睇下我帶過嚟嘅小發，佢變咗背脊濕晒啊！一切都完得太突然啦！啱啱咧喺嗰個大正浪漫館前面等完巴士轉咗我哋自己導遊架車之後，就一天都暗晒啦，坐咗2個鐘嘅車咧，終於翻到嚟仙台呢一度啦，揀咗善治郎啊！今次我哋似呢個站前本店，好多人上網咧都推薦食善治郎啦。佢本身喺仙台咧係有好多年歷史啦，同埋好出名嘅。咁佢咧入邊有一個必食嘅牛舌，就係極口切牛舌啊！每個人嚟到咧食完之後都話係超級 Q 彈，同埋係好好食咯，被譽為係世界第1好食牛舌。係啦，我而家好期待，應該下一張台咧就到我哋成功帶哥哥過嚟食善治郎耶！為咗哥哥可以同我獲得一樣更多嘅旅行機會，我決定全面將哥哥納入我嘅旅行 vlog 入邊。我哋啱啱嗌咗牛舌定食啦，有呢個極上口牛切誠意，跟住太肚餓嘅關係，嗌多咗餃子同埋牛串，所以我而家係處於一個好期待嘅狀態。琴日咧，我開咗個 flag 啦，就問人哋仙台必做嘅事情有啲乜嘢。第一個咧，超多人講嘅就係要去松島啦，跟住銀山溫泉啦，亦都有人推薦要食獅或者善治郎嘅牛舌。哇，油脂係多到滴出嚟啊！睇唔睇到？いただきます。咧係有啲鹹啦，但係佢油脂係超多超飽滿。我食完呢嚿應該會好膩咯。餃子，爆汁嗰隻餃子，大豬牛尾湯。牛舌啊，好好食哦！佢係咧極口牛舌啦，然後好爽嘅，咬落去咧唔會好難咬開啦。見到中間咧，其實佢都未熟晒㗎，所以呢一種咧係最好食嘅狀態。唔知點解佢問我哋食沙律定係食拖羅羅嘅時候，我哋揀咗拖羅羅，但係我哋唔知究竟啱啱呢一個白色一劈嘢係啲乜嘢。跟住上網一 search 咧，發現拖羅羅原來係山藥泥咯，咁佢就係黏黏地啦，將山藥磨成粉末狀。咁日本人咧就會將佢拌飯咁樣食，佢咁樣咧黐粒粒拉絲嘅感覺，勁似嗰啲納豆咯。即刻試下先，好食喎！
啲飯本身偏硬身啦，加咗拖羅羅之後佢就 soft 咗，同埋咧佢嘅口感更加軟腍腍咗。可以再加喎，呢個拖羅羅感覺很不錯咧。最後用牛尾湯結束今日嘅善治郎晚餐。好飽喎！我想講有啲肉咧係好肥啦、好味啦。我嚟講呢度啲嘢係有啲鹹咯。琴日落機到今日，我都係第一次食正宗同埋仙台人推薦嘅牛舌，就係呢一間善治郎啦。所以你問我咧，你值唔值得嚟仙台嘅時候食佢咧？我會答係值得嘅。唔排除聽日食咗其他嘅分店、其他嘅牛舌之後咧，我會有其他唔同答案。但係截至目前呢一刻為止咧，我覺得善治郎真係應該要嚟食，同埋佢一個 set。睇落好似得4-5嚿牛舌咁咧，唔好以為唔飽，其實真係超飽咯！我哋而家食飽飽之後咧，就諗住去 Donkey， 冇錯，又去 Donkey 啦。因為呢個鐘數咧，其實大商場係全部都閂晒啦，所以其實係唔會有大型商場嘅鋪頭可以行到。我覺得今日呢個天氣咧係冇咁凍㗎，我而家係頸巾都唔使戴咯。喺呢個藏王狐狸村溫泉嗰度咧，就真係好凍啦，係戴手套都完全唔足夠。喺呢度係真係可以唔使戴手套，亦都唔使戴頸巾咯。我懷疑呢一條片嚟到呢一度咧，其實應該係非常之夠剪嘅。呢個係上一集，如果大家都想睇埋下一集嘅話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咧，有好多唔同嘅 reels 啦，日常嘅低能嘢分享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